你好啊，我係熟男大叔。不如我哋今日講講咩係脂肪啦。咁脂肪咧，俾人嘅印象都係好壞嘅。但係其實隨住呢幾十年啦，科學不斷咁研究，不斷咁進步啦。其實我諗我哋對脂肪咧要幫將佢哋呢個壞嘅名字咧，可能我要改改。其實咁脂肪咧都分好嘅脂肪同壞嘅脂肪嘅。我哋以前覺得咧食脂肪咧會變肥嘅，究竟係咪嘅咧？咁我哋食得脂肪多係咪會令到我哋啲膽固醇啊，令到我哋啲血管塞嘅咧？我諗隨住而家科學不斷咁研究咗咧，其實我哋覺得呢一樣嘢咧都唔係屬於絕對。其實脂肪咧都係一啲人體必須要嘅營養素。其實如果食得啱嘅脂肪咧，反而對我哋嘅身體有幫助，保護器官。咁好啦，咁我今日大家認識下，究竟我哋應該要食幾多脂肪啦？有邊啲係好嘅脂肪，有邊啲係壞嘅脂肪？究竟我哋點樣可以喺我哋日常生活中聰明咁攝取呢啲脂肪呢？好啦，咁首先呢，我哋講一講脂肪嘅關鍵角色啦。點解人體需要脂肪呢？第一，脂肪呢係主要嘅能量來源，大約1克嘅脂肪呢就係9卡嘅卡路里啦，係一個高效嘅燃料。佢比蛋白質啦，比碳水化合物啦更高效能嘅。第二就係細胞結構啦。脂肪咧主要可以構成個細胞膜啦，影響我哋個荷爾蒙啦，例如雌激素啊、黃體酮啊，或者睾丸酮素咁樣。第三，佢有一個保護功能。其實脂肪咧包住我哋個內臟咧，就好似一個內臟嘅箍筍咁，可以令到我哋防震啦、防撞啦。咁另外咧，佢都有一個保持體温嘅作用。另外，其實我哋有好多維他命咧，都係一啲脂溶性嘅維他命。譬如維他命 A 啦、維他命 D 啦、維他命 E 啦、維他命 K 咧，都需要脂肪嚟吸收嘅。所以如果缺乏脂肪咧，我哋會令到我哋可能啲皮膚會好乾燥啦、荷爾蒙失調啦，甚至記憶力會下降嘅。其實我哋嘅大腦咧有60%嘅咧都係由脂肪組成嘅。好啦，咁咧我哋就不如講解下脂肪酸嘅種類啦。咁其實咧我哋主要有4種啦。第一個就係飽和脂肪酸啦，佢就唔含雙鏈嘅，屬於一個直線嘅結構。咁在室溫之下咧，通常呈現一個固態。譬如我哋肉類嘅脂肪啦、牛油啦、椰子油啦，呢啲都係一啲主要嘅飽和脂肪酸嘅來源嚟嘅。咁第二個咧就係反式脂肪啦。反式脂肪咧就喺結構上咧含有一個或以上嘅反式雙鏈啦，咁都係一個直線結構嚟嘅。不過咧喺室溫之後咧會呈現半固體啦，或者固體狀。譬如我哋人造牛油啦，咁另外就酥皮忌廉湯嗰啲酥皮啦，另外就雞批啦，咁嗰啲都係我哋常見嘅反式脂肪嘅例子。另外香港嘅譬如菠蘿包啊、蛋撻啊嗰啲都含有反式脂肪。咁好啦，咁另外有2個啦，一個就係單元不飽和脂肪酸同埋多元不飽和脂肪酸。其實佢哋係屬於一個雙鏈嘅架構，但係佢喺結構上咧就會含多個或者一個結構上嘅順式嘅雙鏈啦。咁又會呈現一個彎曲嘅形狀。咁大部分咧，如果呢啲油咧游喺液態裏邊咧，就會成為一個液態嘅狀態啦。咁譬如我哋單元不飽和脂肪酸就係我哋最出名嘅橄欖油啦、芥花籽油啦。咁多元不飽和脂肪酸就譬如係粟米油啊、大豆油啊，或者比較油類多嘅魚類啦。好啦，咁嚟緊咧，我會同大家分析一份或者分享一份咧就醫學權威嘅雜誌啦，咁叫 JAMA 啦。咁佢2016年咧做咗個研究喎。咁嗰個研究咧就係嗰4個脂肪酸咧同嗰個死亡率嘅關係。你會發現咧最高嘅藍色線同紅色線係咩嚟嘅咧？第一個藍色線就係一個反式脂肪，第二個紅色線咧就係一個叫飽和脂肪。但係下邊嗰2個咧，一個咧就係綠色線咧就係單元不飽和脂肪酸啦。另外最紫色線咧就係一個多元不飽和脂肪酸。你會發覺頭嗰2個啦，一個就係反式脂肪啦，同埋呢個飽和脂肪咧都係會增加咗我哋嘅死亡率。但係反而多元不飽和脂肪酸咧同埋單元不飽和脂肪酸咧係反而有助降低我哋嘅死亡率嘅。咁即係其實咧簡單啲嚟講咧就係如果我哋真係要分好同壞嘅脂肪咧，如果呢一份 journal 或者呢份期刊咧就話俾我哋聽，我哋一定要避開反式脂肪，咁同埋可能都要避開呢個飽和脂肪，但係其他嘅脂肪酸咧反而係對我哋身體有幫助。喺醫學嘅界別啦，同埋呢個流行嘅
營養病學之中咧，其實我哋最出名嘅一個始祖級原碼咧就叫 Ancel Keys。Ancel Keys 係一個咩人咧？佢喺1940年代咧已經進行呢個營養嘅流行病學啦。咁咧佢好著名嘅 study 咧就包括呢個 Seven Country Study。咁呢個 Seven Country Study 係我哋全個世界咧第一個咧多個國家參與嘅流行病學啦。咁咧佢就嘗試咧將我哋嘅生活嘅習慣啦，咁啊同個心臟病啦、同中風嘅風險咧喺全個世界都做一次研究。咁咧佢就懷疑或者得出個結論咧就係、我哋飲食習慣裏邊嘅脂肪咧係導致我哋心臟病同埋中風嘅機會咧就增加。當然可能喺嗰陣時已經講緊一個 study 係講緊接近80年，咁咧其實嗰陣時咧就冇可以好細分到唔同嘅脂肪啦。咁咧就將所有嘅脂肪啦，譬如飽和脂肪啊、反式脂肪啊、多元同不單元脂肪酸咧就計埋晒一齊。咁所以得出嘅結論咧就係、如果我哋食得脂肪越多咧，就導致我哋個心臟病啊同埋中風嘅機率再上升嘅。好啦，另一個咧就叫法國悖論 French Paradox。呢個口頭禪咧喺1980年咧後代咧開始興起嘅。咁因為個流行病學嘅關係咧，我哋發覺咧法國嘅民眾咧食嘅飽和脂肪酸咧比較豐富，譬如佢哋食好多芝士啊，食好多牛角包啊咁嘅情況。但係發覺咧佢哋冠狀嘅動物咧發病率咧就相對比較低嘅。咁呢個顯然就同我哋一開始認定大量攝取飽和脂肪酸咧，就令到我哋嘅心臟病嘅風險咧互相矛盾。咁呢樣嘢咧都令我哋即係更加去懷疑，究竟食得多飽和脂肪酸咧係咪同我哋嘅心臟病啊同埋嗰個中風嘅機會率增加有關？咁而家咧，其實反式脂肪咧係已經科學研究咧證明咧係對身體百害而無一利嘅，所以其實一定如果我哋個食物之中咧反式脂肪嘅含量咧最好會變到零啦，甚至減到最少啦。咁反式脂肪主要嘅來源咧就係啲氫化植物油咧製造之後嘅烘焙食物啦，或者啲煎炸食物。咁當然天然都會，譬如啲牛奶啊、羊奶啊或者芝士啊都會有少少反式脂肪嘅。咁啊，如果我哋真係要避開所有嘅呢啲食物咧，就包括咩咧？用人造牛油啦、起酥油整嘅餅乾啦、烘焙嘅薯片啦、曲奇餅啦、炸薯條啦、蛋糕啦，其實仲有我哋最喜愛嘅蛋撻啦、菠蘿包啦、雞尾包啦，呢啲咧全部都係含有好高劑量嘅反式脂肪，其實佢哋會增加咗我哋患心血管嘅疾病嘅機會，所以呢一定要減喎呢樣嘢。好啦，咁至於呢一幅咧圖畫咧，就話俾我哋聽咧，係一個我哋吸入嘅飽和脂肪酸啦，同我哋嘅死亡率嘅關係。你會發覺咧，如果我哋減少攝取呢個飽和脂肪酸咧，係唔會增加或者減少我哋嘅死亡率嘅。咁所以咧，我哋個結論咧就可以咁睇啦。如果我哋食呢個飽和脂肪酸咧，其實對我哋身體嘅健康咧就比較中性嘅。咁啊，當然攝入過多嘅飽和脂肪酸啦，譬如多過10%嘅熱量咧，都會提高咗我哋嘅壞膽固醇啦，增加我哋心臟病啊、中風嘅風險啦。但係當然如果我哋可以攝取控制喺10%熱量以下咧，其實我諗都唔係話一定要避開佢嘅，因為其實咧佢食咗飽和脂肪酸咧，會令到我哋嘅飽足感咧比食其他嘢咧就會高少少，咁變咗我哋冇咁容易就會肚餓啦。好啦，至於單元不飽和脂肪酸同多元不飽和脂肪酸咧，咁其實就證實對我哋個身體會有益處啦。咁佢屬於一個好嘅脂肪啦。咁其實如果多元不飽和脂肪酸最出名咧，就應該 Omega 3同埋 Omega 6啦。咁呢一啲嚟講咧，咁Omega 3會有啲抗發炎啊、護心腦嘅情況啊，而 Omega 6咧要小心啦。如果佢過多嘅攝取咧，其實都有時會促進慢性發炎。其實如果有時間嘅，我都可以同大家開多集講一講，即係 Omega 3同 Omega 6嘅嘢啊。好啦，俾個少少總結大家啦。咁如果我哋一般人咧，咁每日脂肪應該食幾多咧？應該佢就係總熱量細過30%咧，嚟自脂肪就會最好啦。咁當然我哋盡量就揀一啲叫不飽和脂肪酸啦。咁如果飽和脂肪酸咧，就盡量喺10%熱量以下，而反式脂肪咧就希望完全可以避免到佢咯。好啦，咁我教少少大家啲聰明攝取脂肪嘅技巧啦。咁首先一定要揀多元同埋單元嘅不飽和脂肪酸啦。咁譬如用油方面可以諗下橄欖油啊。咁另外就食
牛油果啊，牛油果咧，如果將佢打成奶昔咧，都幾好味嘅，因為牛油果裏邊咧係豐富嘅單元不飽和脂肪酸啦。咁另外我哋可以食多啲堅果啦，譬如我哋講嘅杏仁啊、合桃啊、開心果啊，呢啲都係非常好嘅多元同埋單元不飽和脂肪酸啦。其實合桃咧係個 omega 3咧係同 omega 6嘅比例係最好，所以其實如果你哋即係好關注 omega 3同 omega 6比例咧，而合桃裏邊嘅 omega 3係最多。另外咧仲係魚類啦，尤其是有油脂豐富嘅魚類，例如三文魚咧都係豐富健康脂肪嘅來源嚟。好啦，今日就講到呢度啦，記得 like、share、comment 同 subscribe，多謝。